來年咧龍精虎猛好運來，一齊點睛咁啊代表住咧龍年必定係如躍龍門喜事來。點完睛之後咧，亦都要請兩位咧就係要點利嘅，寓意住大吉大利。大家同時亦都要望一望鏡頭啦。畫龍點睛，點完睛之後點埋利。2012年我哋會萬事如意，大吉大利。好，唔該晒 Josh 同埋 Andy 嘅兩位咧，咁啊亦都要準備嘅。咁我哋咧陣間咧亦都會請阿 Josh 咧同埋梁志祥先生咧，咁就係幫我哋咧帶領呢個火龍飛舞嘅。各位嘅單車手，各位嘅龍身啊、龍尾啊、龍